佢條女係邊個啊？上班時候係呢陣瞓覺，拉姑呢個我哋小罐嚟㗎，一個月收咗幾十個包啊！幾十個包度係呢陣瞓覺，上班時候跟個辦公室。係嘅，拉姑。小罐咧就係應該要瞓呢覺，瞓喺出邊邊又舒服㗎。小罐咧就係應該有小罐嘅嘢，行一咪巢住我哋小罐瞓覺。你收幾十隻包，你上班都可以瞓覺。呢隻咧叫神料。神料。老細，我唔想搞衞生，我想做銷售啊！你識品牌咩？咩品牌啊？嚟，我教你，跟我嚟啊！我帶你去睇。嗱，呢隻咧叫Gucci。箍住啊！啊！嗱，呢隻咧叫 Chanel。呢隻叫傻料。啊！嗱，呢隻咧叫 Louis Vuitton。Louis Vuitton啊 Louis Vuitton。Louis 波士頓。唔係啊，係 Louis Vuitton。係唔係嘅咩特兩碗走啊？咁難做嘅，趁後生捱多啲苦，等你老啊，仲可以捱多啲苦。努力嘅唔一定會成功，但你唔努力咧，一定會輕鬆。你睇下人哋啲老細，比你有錢嘅，仲喺度努力，你仲努力嚟做咩？咪放棄你啲夢想啦，瞓啦，瞓啦，繼續瞓啦。拉姑你翻嚟啦！呢個咩回事啊？老細，我收兩個包翻嚟啊！拉姑犀利喎，我睇你收啲咩先？唔係好對路啊，拉姑。有咩唔對路啊？我高價收翻嚟個。拉姑呢兩個流嘢嚟嘅喎，你使幾錢收翻嚟㗎？老細，你識貨㗎？我做咗10年，你話我識唔識睇啊？係咯，養老金啲俾人哋呃晒，大鑊個偷牛啊！老細，你幫我報銷啊！最多我唔賺你嘅錢啦。啊！老細，拖地好攰啊！我都想做翻銷售啊！成幾廿歲人冇玩啦，拖翻地啦！邊個揾你買嘢喎？老細，我做銷售幾十年經驗㗎咯喎。幾十年銷售經驗得唔得㗎？嗱，我俾3秒鐘時間你，俾你記住我。你聽日翻嚟上班，你都係做翻銷售啦。你做 sales 要識逼單先得㗎。哦，快啲買啊！唔係你門口出唔到㗎。對客戶啊，要有啲透露先得㗎。哦，即係對冇幾多錢，眼光有幾好喎。對客戶咧要夠撲先得㗎。好啊，你唔係我揾人喐你㗎，我聽日要請假。呢張字乜嘢都冇寫，你請假理由係咩啊？你理得我咩理由啊？咩理由得我嘅事？你批我咪得咯。你冇理由請假，你咪冇工資。我有理由，係咪你唔扣我工資？唔係，我係老細，你請假唔係應該話俾我知理由咩？你係老細，我請假，你扣我嘅錢咪得咯，使咩講理由啊？公司規定請假就要理由，冇理由我一條都唔批。咁我請一個禮拜，咁都要理由？7天冇理由。咁多同事就得你請假，你知唔知醜㗎？我家付費請假，知咩醜喎？批啦！老細，我新工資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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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姑，你啱先講咩啊？我要新工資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升幾多啊？200。可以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多謝老細。大姑，你聽日唔使嚟啦。咁我後日嚟啊？後日都唔使嚟啦。你俾我上休啊？唉，我意思係你以後都唔使嚟啦。咁我居家辦公啊？唉，你一個掃地嘅居咩家辦咩工啊？吓？公司唔需要你啦，要你離開。
咁我幾時嚟去啊？聽日啊？咁我後日翻嚟啊？冇嘢啦，翻出去做嘢，翻出去做嘢。好啊好啊，老細，我翻去做嘢。澤哥我嚟啦。你可唔可以冇嚟啊？請下。得個 DJ 清唔到喎。清下㗎，攬埋啲金啊！0.03。咁幾多錢呀？我俾夠你20筆。你唔使驗下嗎？唔使啦，你走啦，你走啦。咁你轉講我銀行卡我走啦。你喺度做咩啊？鎖匙喺入邊啦，我上前開啩。停低，停低，停低，停低。哇！阿仔你好犀利喎，你就等人喎。入嚟啊，仲企大門做咩啊？祖梅啊，我而家要出去收啲貨，呢個咧就係客戶好重要嘅信息同埋資料嚟㗎嚇，千祈唔好唔見嚇，一樣都唔可以少。放心啦，澤哥，我一定會幫你睇好佢嘅，一張字都唔會飛走啊！啊，你放心，去啊！啊，OK 啦，啊咁我出去啦嚇。好。啊，肚子好痛啊，不行，我要上洗手間。一日係啲人搞到佢亂七八糟。係啊，澤哥話唔可以喺呢度放垃圾㗎。我執乾淨，澤哥一陣翻嚟又會誇我㗎啦。哎呀，禮姑又收隻包翻嚟。誒，呢度嗰堆文件咧？咩文件我同你執得幾乾淨？唔係啊，係放喺呢度嗰啲文件啊。嗰啲垃圾啊，我丟晒出去㗎。嚇？你掉咗去邊啊？好重要㗎，快啲帶我執翻嚟。掉去嗰度垃圾堆啊，你自己執啊！死啦，仲要落雨。唉，快執翻，快執翻。你次羅未計啊，又搞鑊嘅嘢，我得落班先啦。你做到就做，做唔到啦。老細你咪嬲啊！我學狗叫兩聲你聽啲啊！咁你叫啊？你做得就做，唔做得我嬲啦！跳，同你做到要聲就老細，唔同你做失你老鼠。老細，上個月工資你發少5蚊雞俾我。5蚊雞罰少咪罰少咯，有冇散紙？阿禮姑，幫我斟杯水。你俾我做咩啊？叫你斟杯水啫，5蚊雞你可以買咩啊？我可以買支白草菇，你估有幾多個人啊？唔使走啦，咁先醒目噶，我去幫你斟水啊！唉，唔使啊，禮姑，我自己斟，我自己斟。下個月仲係收幾個包嘅，你以後唔使嚟啦，我冇呢啲咁嘅員工。喺我嘅心目中，你永遠都係我嘅老細。我幾時先有你咁識講嘢就好咯？你唔使講呢啲，你係聽呢啲嘅人。下個月仲係收幾個包嘅，
你以後唔使嚟啦，我冇呢啲咁嘅員工。喺我嘅心目中，你永遠係我嘅老細。我幾時先有你咁識講嘢就好咯。你唔使講呢啲，你係聽呢啲嘅人。